我寫咗本歷險小說叫《解咒師》。咁咧上次就講到爾諾俾人欺負啦，然後佢當晚黑咧就瞓唔着啦。佢一瞓唔着咧，佢就會去孤兒院裏邊咧揾佢嘅一個好朋友。咁其實雖然話係好朋友啫，實際就唔係同佢同齡嘅，佢反而咧係年紀好大嘅，因為佢係喺孤兒院嘅食物部啊，即係賣小食嘅一個阿伯，個名咧就叫做蔡老頭。咁佢嘅形象係似咩咧？好似周星馳嗰度唔知咩戲係有個士多老闆啊咩啊？破壞之王係咪？係啊！即係話周星馳係懦夫嘅嗰套嘛。咁其實我哋嘅主角爾諾咧都100%係一個懦夫啦，係咪？咁啊係啦，佢去揾佢，但係佢打開咗嗰個小食部嘅門咧，冇人喎。然之後咧就竟然見到有個紅色嘅膠桶喺個地度，然後個上邊咧即係冇蓋嘅喎，就有好多條咧10幾20條嗰啲黑色嘅嘢喺度揚下，你知唔知係咩嚟嘅？係曱甴嚟㗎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就係因為佢忍唔住，佢食佢一腳啊，一冚踢落去嗰個桶嗰度啊！之後咧，哇！裏面有數之不盡嘅蟑螂係咁咁爬晒出嚟，爬晒落然之後成個身咁樣，哇！然後不單止啊，係成間房啊嚇，四周圍全部都係曱甴，就變成個蟑螂之海啊！最後爾諾咧嚇暈咗，就成個人咁樣咁樣瞓咗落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突然間大門打開，有一個人嚟救佢啊！